好，大家好，歡迎返到嚟 FT Teddy 嘅 channel 啊！今日係2026年嘅3月20號，香港時間晚上嘅8點半。咁今日拍嘅呢條片就因為事態突然啦，有一啲嘅盤上嘅變動出咗嚟，咁所以特登就拍呢條片。咁啊，早喺2日之前我發布嘅嗰條片啦，嗰條 YouTube 片都有講過，就係話喺呢個嘅73,000嘅呢個位置，我賣出嘅主因係因為我見到一啲嘅 signal 彈咗出嚟，同我講就係話要提早離場啦。咁正如我前2日所講啦，Bitcoin 喺3日之後，亦都係迅速咁回落到我曾經預言過一啲嘅位置啦，甚至乎嚟緊未來短期 Bitcoin 一個走勢將會下探到一個更深嘅位置。咁所以今日就特登再拍一拍呢條片，去特登講一講呢個位。好，咁早喺呢個嘅13號啦，晚上8點鐘嘅時間啦，其實有一個嘅信號就係佢向上嘅動能不足啦，可以見到佢呢度呢個嘅點位啦，係啦，3月17號嘅10點鐘嘅呢個位置啦，都未 hit 到我呢個嘅 trading point 2呢個 TP2 嘅位置啦，然之後就一個向下嘅針收咗出嚟嘅，係啦，咁一個虛線嘅蠟燭圖出咗嚟啦。咁如是者之後，其實佢個上漲動能不足嘅時候，呢個情況咧喺呢度已經係叫做一個最黑刺嘅位置去離場啦。咁我就喺呢度就離咗場啦。如是者就即刻拍咗條片去警喻大家就下嚟咁 Bitcoin 啦，有機會會出現一個嘅回調嘅價格上嘅調整嘅。咁將我剩餘嘅倉位咁賣出咗嘅。係啦，咁當中咧，我都有提及過一啲嘅位置啦，佢有機會可以嘗試入場做一個小反彈，做一個盈利啊，做一個做 long 嘅 action 嘅，咁就去到呢個68,000嘅位置啦，係呢個綠色嘅一個 area 啦，係啦，咁我當初咧我都有進行一個嘅碳價單啦，咁可以見到呢個位置啦，我 set up 咗係68,200點嘅。咁可以見到呢個收針嘅位置啦，其實距離我嗰個限價單仲有600點嘅位一個點數啦，咁好可惜都係 hit 唔到，然後就有一個回調啦，急速拉翻上去就回調翻一個67,100左右嘅位置嘅。好啦，咁基於呢個回調我都未入到場啦，甚至乎我都 miss 咗一個入場嘅位置啦，咁我呢個位其實都會將呢一個嘅68,200呢個位置再重新調校翻去翻一個65,000我嘅第二個嘅嘗試入場位置，做一個統一嘅入場咯。係啦，係啦，咁我第二次預期做 long 嘅位置啦，將會下探到65,000噶啦。係啦，咁幾樣嘢啦，幾樣因素啦，其中之一就係佢需要再拎翻下邊嘅一啲嘅流動性啦，同埋要再次確認翻下方嘅呢一個嘅支撐位，一個 support 嘅位置啦，係啊，一個訂單嘅位置啦，咁睇下佢呢一個位足唔足以到做一個好強大嘅地基位置，係啦。咁正如起樓一樣啦，你地基好嘅情況下，你地基越好，你樓起得越高。咁所以其實基於呢一點，其實股市都一樣，你要再 confirm 一次，呢個地基係咪一個好強嘅支撐位置，之後先至會成為一個好強嘅支撐位，去引致你後尾嘅繼續嘅一啲上升啦，價格上嘅上升去做一個更加大嘅肯定嘅。咁翻到呢個位置啦，早喺4-5個鐘前，係可以見到其實Bitcoin 已經開始轉咗一個走勢啦，開始走弱啦，係啦，開始個下探嘅趨勢啦。咁嚟緊 Bitcoin 都仲會可能未來呢12個鐘去到24小時內都仲會再輕輕反彈上去呢個約莫73,000去到71,000呢個區間度波動一下。係啦，咁如是者啦，會有2種走勢啦，都係，係啦，咁呢2條線啦，呢個第一個就係我預言過嘅一個會預跌嘅位置啦，咁呢個圓嘅線啊，
都已經 hit 中咗啦。好，去到第二個語言線啦，就有嚟緊一個嘅做 long 嘅 area 啦，嚟緊嘅一個我預期買嘅點位啦。好，咁啊，俾大家記一記。好，咁嚟緊 Bitcoin 主要會有兩個嘅 action 會出現啦。第一個就係佢喺短期未來12到24小時將會做一個微向上嘅一個走勢，係啦，都要重新去獲取翻一啲嘅點位啦，一啲嘅跳空嘅賣出嘅位置，一啲訂單啦，之後先至會再向下嘅，係做一個嘅下跌走勢。咁佢再次確認下方嘅支撐位同埋一啲獲取埋下方嘅流動性，係咁啊，一個市場嘅調整啦。咁之後大概經歷應該個週期為2個禮拜左右啦，係經歷呢個向上下跌再盤整，先至會再重新向上，係啦。咁當價格去到一個即係如此嘅走勢啦，去到呢一個預期嘅走勢入邊咧，咁我嚟緊個 trading 一個嘅 TP3嘅位置啊，就會係我最終嘅一個嘅盈利點目標，因為我呢一個嘅 TP2 其實差少啲到，下一次其實已經係跳空咗 TP2，直接上 TP3 嘅位置啦，甚至乎係再樂觀少少啦，其實有機會都可以上到掂8萬一個美金位置噶，係啊，咁會係一個長期線啲嘅一個部署嘅情況咯。咁所以如果大家有幸可以睇到呢條片啦，亦都有幸可以關注到我講嘅點位，從而入到場咧，咁恭喜大家。咁我哋嘅一個空間上嘅 action 啦，就係由65000上探到呢個8萬嘅位置，呢個就係我哋嘅長期部署啦。咁呢一個週期可能會係2個禮拜、1個月或者係4個禮拜打後，係4-5個禮拜打後啦。咁呢個會係不過長線嘅一個波段嘅交易啦。係咁，如果到時再有一啲變動上，咁我會再拍片俾大家。咁啊，依家繼續都會係逢禮拜3會出一條關於 Bitcoin 嘅片啦，同埋或者會一啲 Bitcoin 一啲嘅情況上咧，一啲嘅特殊事件出現啊，譬如一啲跳空啊、突然拉高啊，一啲特殊事件我都會拍啲片去同大家講嘅。好，咁啊，多謝大家收睇。咁如果鍾意呢條片嘅，歡迎大家 like、share、subscribe 訂閱我呢個 FT Teddy 嘅頻道啦。好，多謝晒大家。